館啊，增城體育館啊，識唔識啊？增城體育館你識㗎嘛？你應該知道啊，增城體育館。我都話我喺增城啊，體育館呢邊啊，而家喺體育館呢度啊。你哋有來過增城，你咪知道咯；冇來過增城，你就唔知道啊。增城乜嘢東東啊？哪個鎮啊？乜嘢哪個鎮啊？體育館呢就係體育館，麗城街係嘛？體育館係麗城街啊，知冇知啊？休息啊，今日休息啊，今日係攰過頭，你知嘛？失眠啊，琴晚瞓唔好啊，琴晚。增城好多山，同我哋羅定，哎呀，而家好好多啦，增城好多山，我哋羅定仲多山啊，開門見山啊，我哋羅定，你以為啊？我話羅定，我話麗城，你識咩？等間你又問我麗城邊度咯，我直接講話，我直接講體育館。係啊，直接講體育館啊！嗱，海闊天空啊，增城同埋我哋羅定呢，我以前呢就，我每一次喺呢度直播呢，好多人都話我返咗羅定嘅，真係㗎，好多人都話我，你其實呢我就唔喺羅定㗎，我係喺增城呢邊㗎。增城福和我識唔識？增城福和肯定識㗎啦。增城福常去增城個，經常都去福和個。你話我識唔識啊？好多人都問我，你係咪返咗羅定啊？點解個個人都話我係咪返咗羅定嘅呢？嗱，你話係咪呢？以前呢，我就覺得增城同羅定冇乜分別嘅，而家呢，增城好好多啦，比我哋羅定發展好好多。我哋羅定5線城市係㗎嘛，你話係咪先？開門見山，空氣好，有米個人呢就咁個謙虛個講法喎，你話係咪先？即係好似嗰啲人有米咁樣，你冇米啊，做鬼都唔靚喎。總之呢，你冇米喺手上呢，冇米喺手上啊，同剝光豬出街係冇分別㗎。係啊，光明正大，俾你睇睇係咪啊？嗱，19蚊94條嘅，係啊，好抵買嘅。你哋有需要呢就係拍呢個毛巾，好抵買，純棉毛巾啊，俾你哋望望啊。你哋覺得係咪啊？有錢佬呢佢就話，呢樣嗰樣，嗱呢個正面，嗱呢個背面，19蚊94條嘅嚇，4個顏色。我而家我羅定時不時在羅徑，唔係，我都講咗我羅定長江坡嗰度啊，知嘛？長江坡嗰度，你好掛住我啊，好掛住我啊！等多我幾年嚇，等多我幾年，係啊，等我揾到米我就肯定去揾你，你話係咪啦？19蚊94條。呢個毛巾純棉嘅，好靚嘅，呢個毛巾真係好靚個，我相信你收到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。笑咩東東啊？葉花咁係嘛？有米嗰啲人個個都係咁講㗎啦，知足常樂，個個都係咁講。
你冇錢你夠膽講咩？冇錢你個個日日都諗住今日你買咩餸啊？點樣慳法啊？你來過我哋長江坡，你又幾時來過長江坡啊？啊？嗱，你哋去拍呢個毛巾啦，呢個毛巾真係好靚個，19.94條，純棉嘅嚇，係啊，純棉毛巾啊，好。